我哋嚟緊嘅可能 business model 咧，就係要 build for AI agent 咯。我覺得如果冇跟呢個 trend 嘅科技公司，其實都真係老實講有少少落後㗎。好，歡迎大家又嚟到新嘅一集啦。咁我哋今日咧又同阿 Iris 咧去講下呢啲AI 嘅新消息啦。咁啊，我係阿 Keith，咁啊 Iris 講咩啊？今日咧我就準備咗一個 report 啦，咁佢就係由呢一個 Sydney Research 咁 publish 嘅。咁其實咧我見到香港好少人講，但係咧喺美國嗰邊，佢一出呢一個 S&P 跌咗1%，咁 American Express、DoorDash 同埋佢呢一份 report 提到嘅一啲 startup 咧，佢都跌咗3至6%。咁所以我就好想同阿 Keith 講，阿 Keith 你都係做好多 SaaS 嘅嘢啦嘛，你都係對呢方面係好有接觸。咁呢份 report 咧，咁佢就係講緊一個如果 AI 即係龍蝦 agent 嘅經濟真係得咗嘅話咧，反而係我哋人類走下坡嘅開始咯。同意啊！你對呢一句係同意嘅？我絕對同意，因為AI agent 咧，即係如果我哋諗一諗 AI agent 嘅終極模式個形態係咩咧？就係話佢真係可以代理人類去做一啲嘢，例如就係我哋成日講嗰個幫人去買機票嗰樣嘢。咁如果你去到一個放心俾一個 AI agent 去代理你去做嘢嘅時候咧，即係話你冇嘢做啦，因為佢幫你做晒啦嘛。咁嘅時候，我哋咪冇得撈啦。咁你其他嗰啲即係用人去做嘅生意，咪變成大家都唔使做咯。好多謝阿 Keith 俾咗一個 AI agent 嘅 definition。咁我就講下嗰份 report，即係佢描述嗰個末日嘅場景。佢就係講2028年咧，咁呢個全球經濟衰退，失業率去到10.2%，呢一個去到高峰之前咧，其實呢個 S&P 咧都已經係跌咗38% 㗎啦。咁呢個 S&P 咧曾經去到8000點嘅，跟住 Nasdaq 咧係仲去到3萬點。咁佢呢個現象咧，佢就叫做幽靈 GDP，因為佢係講緊 AI 咧，佢係令到生產力提高咗好多。但係 AI 佢有一個特點就係佢係唔需要消費，佢唔係好似人咁樣，佢係會將佢嘅收入投入翻落個經濟度噶嘛，咁就令到咧嗰個經濟反而係有一種內耗啊、內循環搞唔掂嘅感覺。內卷係內卷啊。係。我就覺得冇去到咁緊張嘅。佢係冇錯一點，佢係講緊呢個2028年嘅 scenario 啊。我覺得呢個 scenario 係形容緊啲咩咧？形容緊係資本家賺晒所有錢，然之後就好多嘅即係比較即係冇咁有資本嘅人咧就會失業，咁佢哋就要去即係好辛苦地揾嘢做啦咁樣，因為揾唔到啊嘛，因為冇晒工作機會，俾 AI agent 做晒啦。咁但係你睇翻就係，如果你去翻工業革命時代，就係差唔多咁樣啦，即係話。有資本嘅人就起工廠，就等於我哋而家啦。有資本人就做 AI，咁啲錢就俾做 AI 嗰啲人賺晒，做 agent 嘅人賺晒。咁嗰啲老闆咧，其實佢唔使做嘢，即係等於資本家有個工廠，佢又唔使做嘢，佢淨係去管理間工廠。咁我哋而家一樣啦，就係我哋做 AI 嘅人或者做 AI 公司賺晒所有錢。咁嗰啲人類仲可以做啲咩咧？就係 AI agent 做唔到嘅嘢啦，例如一啲我哋 physical 嘅嘢，例如話去送外賣咁樣，呢啲就係都係即係可能第時機械人做咗啦，但係未咁快啦。或者係啲人類對人類嘅嘢，譬如客服嗰啲咁嘅嘢。咁變咗就係話我哋中間我哋好多以前嘅叫做啲比較高知識水平先做到嘅嘢係冇咗啦，譬如話醫生、律師呢啲咧，其實都開始俾 AI 去蠶食。咁你變咗好多所謂嘅好工咧，即係我哋傳統意義嘅好工咧，係會少咗好多。咁但係你亦都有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嗰啲 slasher 嗰啲咧，好似我係啦，就會慢慢就會增加啊嘛。即係佢會做好多係唔係一個傳統意義上嘅 career， 即係佢唔係一份工幫你打成世嗰啲工咯。而係你話呢個有需要，我就滿足你嘅需要，我賺錢。你嗰個有需要，我滿足我有生意值。咁變咗係你唔係一個打工嘅社會，你係資本家還資本家。另外嗰啲就係即係個體戶就個體戶咁樣，佢仍然係會生存到嘅。所以我覺得又未到咁衰嘅。但係其實我係悲觀好多啊，因為我睇翻而家嘅經濟咧，同埋
即係根據我個少少嘅經濟學知識咧，其實我哋係講緊 inflation，我哋反而係冇咁驚，我哋反而係驚 deflation 咯。即係通縮啊！即係好似我覺得而家嘅經濟狀況咧，尤其是我睇翻大陸嗰啲咧，即係個就業係非常之困難咯。係講緊好多人失業啦。咁最近見到 Oracle 呢間大嘅科技公司都炒咗2萬人啦，全球。咁其實嗰個環境咧，就係大家都唔願意去消費咯，咁就令到一啲生意越嚟越難做。咁大家都恐慌嘅狀態，大家就越嚟越少消費，咁個荷包收緊咗，咁就好少話有人肯俾好多錢去請人，又或者係即係我哋一啲唔係資本家嘅人嘅工作機會就少咗好多咯。我嘅睇法就係話，而家係少咗好多工作機會嘅，即係傳統意義上嘅好工係少咗嘅。咁但係仍然係會有一啲即係可以俾你去即係叫做返 office 嘅工㗎嘛。咁但係佢亦都係而家我哋見到好多人就係佢除咗嗰個本業之外，仲會有另外一啲賺錢嘅副業，可能係佢放工就去送外賣或者去上網幫唔知邊個國家邊啲人去做緊小編去貼文咁樣，都會有啲咁嘅嘢嘅。咁所以我會覺得你閂咗道門，你又開返另一扇窗嘅。咁我又覺得個陣痛係會有，但係咪會差到係我哋死啦！所有嗰啲以前我哋傳統坐 office 嗰啲工冇晒啦，我哋揾唔到嘢做啦，我哋係咪要乞食咧？我覺得唔會嘅，因為有人喺度嘅時候，佢哋就會有需求，有需求佢哋又會用錢換。咁有錢嘅人好多時候就會去咗即係嗰啲大嘅 AI 公司嗰度，啲錢可能 capital 去大嗰度，係啦。但係我哋其他嗰啲個體戶嘅經濟活動咧，仍然係會有出產嘅喎，即係你唔止係去返工坐喺度朝緊晚六做 PowerPoint，去可以揾到食。而家冇咗啦嘛，做 PowerPoint 揾唔到食啦嘛，玩 Excel 都可能揾唔到食啦。以前好值錢嘅喎，識做 PowerPoint，識做 Excel，或者再早期至少你識條打字，或者接線生你將啲接嚟接去。我哋覺得你接嚟接去一條接線，或者你打字機點解會值錢咧？我哋覺得好奇怪而家諗。咁亦都係等於未來嘅人會覺得啦，你以前做 PowerPoint 玩 Excel 就可以賺到好多錢啊！我唔知以前係咁喎，即係未來嘅人就會諗翻而家，就等於我哋而家睇翻打字嘅接線生，點解佢哋會值錢咧？我哋都唔明。其實咧，講翻呢份 report 咧，就希望可以改變到你嘅諗法。我覺得 Tim 都係樂觀咗嘅。我覺得即係對於我哋呢一個環境，可能香港即係冇乜技術堡壘嘅地方嚟講，我覺得AI 對我哋做唔到好大嘅傷害。我覺得原因可能就係個 AI 仲未好叻，一啦，就係政府咧就唔俾大規模裁員呢件事發生，即係會有啲保障。第三咧就係政府有啲再培訓嘅計劃啦，又或者係第四啦，就係啲公司佢哋採用嘅速度慢，因為香港包都係偏慢嘅。我覺得呢個就係真正係保護到我哋嘅咯。我要去翻香港由漁村變成呢個大城市有一個過程㗎嘛。咁個過程其中一忽咧，就係我哋經濟起飛嘅時候咧，其實香港係有一段時間係好偏重喺旅遊業嘅，雖然而家都係啊。旅遊業就係唔係自己揾自己錢，旅遊業就係揾外面嘅錢，即係話你喺外地帶住啲錢入嚟消費，你一消費嘅話，嗰個服務員就已經賺到錢啦。嗰服務員賺到錢，佢又會去翻第二個鋪頭嗰度，又會使翻錢。所以我哋如果內在嘅經濟，我哋 support 唔到自己，因為俾 AI 做晒所有嘢咧。其實我哋可以尋求外面嘅資金入嚟噶嘛。咁你咪發展一啲人哋會帶住錢入嚟嘅行業，例如旅遊業呢樣嘢咯。呢個就係呢份 report 最刺痛到我心嘅一點，就係佢講緊呢一個摩擦類型嘅商業模式咧，就係會嚟一個下坡。我覺得呢一點對我哋好多香港人嚟講都係值得需要注意嘅。就係點解咧？個邏輯咧就係 AI agent 你係最識得去 remove 一啲 friction。即係可能話而家好多SaaS 咧，佢哋嗰個商業模式咧都係建立於令到我哋方便啲
即係可能唔使撳咁多掣啊，又或者佢用一啲UI 令到你成個體驗，又或者係即係 call to action 可以做得好快、好流暢、好 smooth 嘅。咁但係咧 AI agent 咧，佢係可以直接同嗰個系統溝通噶嘛，咁佢就唔需要睇人類嗰啲界面嘅。咁甚至乎咧，可能你講緊做保險啊，即係香港好盛行嘅一個產業啦。咁可能呢個 AI agent 咧，佢可能會更加有效率、更加高效咁樣去幫你完成到一啲好多 fiction 啊，好多之前要人去處理嘅一啲服務咯。係啊，我覺得呢樣嘢不嬲都。嗰個科技嘅進程其實不嬲都做緊呢件事。如果我哋推翻前20年，啱啱有所謂 e-commerce 嘅時候咧，e-commerce 佢應承你一樣咩嘢咧 ？e-commerce 應承你嘅就係叫做 cut the middleman， 即係你可以直接去同嗰個賣家，因為嗰個賣家可以直接 set 一個網頁，你可以直接上去買，所以你就可以 cut the middleman 啦。即係開頭 e-commerce 係咁樣去 sell 到人嘅。後來就發展嘅唔係啦，後來發展有 Amazon， 結果啲人就去晒 Amazon 就做中間人啦。但 before that， 我哋點解 Internet 對於個經濟係會有咁大影響？就係佢 cut 咗好多 middleman。嗰啲 middleman 做咩咧？就係賣嗰個信息差，即係話你唔知道原來係啦，你唔知道原來嗰度係好平嘅貨，佢最終攞翻嚟佢仲好貴價賣翻俾你。咁你啱啱有 internet 嘅時候，其實就係有一紮呢啲中介嘅人冇咗。買機票其實都要揾人哋幫我哋去買，仲係好貴㗎嘛。係啊，即係你要幫襯旅行社啊嘛。咁旅行社而家就唔需要啦，我哋直接同航空公司買機票。咁如果你再推翻早之前咧，有一個行業叫做經紀即係有一個，如果你大家即係恐龍時代嘅朋友睇過呢個香港8日咧，你就知啦。有個叫做陳職嗰個職業就係所謂嘅通天經紀，即係話你想要咩服務嘅話咧，其實你揾個中介人，就等於以前嗰啲即係廣州13行嗰啲買手啊，即係佢哋係負責去將嗰啲洋貨去賣俾中國人，咁樣佢哋就會作為一個中介。咁你話而家 AI agent 佢又再一次啦，即係由以前我哋一路嘅唔同形式嘅中介到 AI agent。新一個即係叫做科技嘅 breakthrough， 我哋可以叫個 agent 去直接去同嗰個叫做服務提供者去賣嘢，咁同我哋以前發生過嘅嘢係冇乜分別嘅，只不過人類如果睇翻個歷史就係話，人類係會繼續再懶惰到咩嘅咧？懶惰到連叫個 agent 叫個龍蝦去買嘢都懶，結果又係另一個中介嘅形式又出現咗。咁但係咧，佢就係呢一點咧，就係令到好多呢一類型嘅公司嘅股價都跌咗啦。即係例如 DoorDash，咁佢就舉例咗，例如一啲 subscription 嘅 service 啦，subscription base 嘅 business model， 又或者係一啲 travel agency 嘅 platform， 又或者係一啲保險，又或者係金融、稅務同埋法律同埋房地產。因為我擔心嘅地方就係因為香港就係以呢一個服務業係作為一個招牌噶嘛，咁其實對我哋嘅衝擊可能都會好大。唔係我哋嘅就係我哋先至啱啊，因為我哋嘅所謂服務業就係人去做服務啊嘛，即係香港所謂嘅服務業就係我哋好有效率地用人去同你做服務。而家佢哋就係講緊話，我 agent 同你做服務啦，我人都唔使啦，咁我哋就驚啦，冇嘢做啦，因為連服務業都玩完啦，我哋個優勢冇咗啦。但係反而就係而家用 agent 去做嘢嘅話咧，其實你係對嗰個 end user 嚟講係要做多啲嘢嘅，即係佢要叫個 agent 去做嘢。而今日個 agent 又冇咁聰明啦，咁所以我哋係要做多咗嘢嘅。但係如果個 agent 聰明到好似我哋嗰啲人類嘅客服咁樣，佢話阿陳小姐你想要啲乜嘢啊？嗱，我幫你搞啦咁樣。哇，我要買個聖誕節嘅籃咁樣。嗰陣時我試過即係打去嗰啲信用卡嗰啲高級嗰啲 concierge 嗰啲服務咧。我話我要買個聖誕嘅啲果籃，我要有咩黑松露啊，我要有香檳，我要有嗰啲咩 Parma ham 嘅咁樣邊間好咁樣？咁我嗰陣時就真係打電話去 concierge， 就真係有人客服咁樣幫我做。如果龍蝦啊或者 AI agent 呢樣嘢，佢可以做到人類客服嘅水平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係真係會有影響嘅。
但係如果你話佢仍然係一段時間都未做到呢個水平嘅話咧，你仍然係會 prefer 有個真人去同你做呢類型嘅服務咯。我都想回應下嘅，就係我最近咧就同咗好多都係做 SaaS 嘅同埋 AI 嘅朋友傾偈，咁佢哋都講緊，即係我哋大家都同意，我哋嚟緊嘅可能 business model 咧，就係要 build for AI agent 咯，即係講緊我哋個架構啊，又或者係我哋個 UI 都係要令到個 AI 係可以 read 到嗰啲 data 同埋做到交互嘅咯。係啊，即係而家其實我整網站都係嘅。如果你一個 AI agent 上嚟你個網站嘅話咧，咁佢係睇唔到個網頁嘅，因為而家個 AI agent 佢哋係過唔到嗰個 JavaScript，即係 technical 少少啦，即係佢哋唔係好似我哋人咁樣睇到嗰個界面，佢哋要睇翻嗰個即係 program 裏面究竟有啲咩俾到佢，咁你要專登寫嘅，你要話俾佢聽。其實你唔使睇我網頁咁樣慢慢爬嘅，我已經成個 instruction 有本 menu 寫咗俾你㗎啦，咁樣咁佢就會有本俾 AI agent 睇嘅 menu。譬如你要註冊啊，你要買嘢啊，成啊，佢就成本 menu 俾你。咁你嗰個 AI agent 一睇，咁就已經知道晒，原來我要去註冊就 call 呢個 API，我要去買嘢就或者睇個 product listing 我就 call 嗰個 API，咁佢就會成份 menu 喺晒度咯。同埋咧，其實我見到而家個趨勢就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一個 open code，又或者可能公司咧，佢哋都會有一個自己部署咗嘅 AI agent 咯。咁所以可能之後咧，就係你嘅 AI agent 去接入唔同嘅 system 咯。係啊，即係好似 plug and play 咁。咁例如有好多服務啦，即係現成嘅服務啦，即係 Perplexity Computer 又好啊，或者 Manus 好啊，其實佢都有嗰個即係 AI agent 嘅功能表現咗喺度。咁所以你可以用即係自然語言叫佢做任何嘢，即係話你去幫我去睇下呢個網站有啲乜嘢可以做嘅，或者咩可以買嘅咁樣。即係如果係一個機票網站咁樣，如果係真係 agent ready 嘅話咧，其實你係可以叫個 agent 真係去幫你買機票。點解我哋一路做唔到咧？就因為佢係扮一個人類去睇嗰個網站。即係如果你用過嗰啲 comment 嗰啲 browser 啊嗰啲咧，你會見到佢慢慢喺度碌。逐頁去研究究竟發生咩事啊嘛，咁你就好耐啦。但係如果你唔係嘅，你係已經有個 agent skill 喺嗰度咧，就俾佢睇咗嗰個即係agent 嘅 instruction，咁你就可以用一個即係類似 API 嘅方法啦。咁佢就會已經唔需要知道究竟你嗰個 visually 嗰個樣係點樣，就直接咧就去原來去睇機票啊 call 呢個 API，買就撳你嗰個 API，咁就會即係成個過程啊，嗰個體驗就會完整咗啦。我覺得如果冇跟呢個 trend 嘅科技公司，其實都真係老實講有少少落後緊。係啊，即係如果你話去用人手去睇嗰個網站，再去做某一啲嘅動作嘅話，你一定唔夠 agent 快。咁所以如果你係可以一次過 serve 好多個 agent 嚟去同你買嘢咁樣，即係可能你啲貨要搶嘅咁樣，你個人類去撳嘅話，其實你一定唔夠啲 agent 快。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即係你如果係接受全世界用戶嘅 agent 去同你個網站或者係你個服務去做生意嘅話咧，咁你一定係即係會做多咗咯，多過你揾個就咁一個界面揾個人去撳咯。同埋我覺得而家有好多 AI 嘅嘢咧，我哋要去部署又或者學習，其實個不確定性都好高。但係如果講到話要get ready for AI agent 咧，我覺得呢個確定性就好高咯。呢個一定啦，呢個一定啦，即係 AI 我哋可以想像到嘅就係即係本世紀最顛覆性嘅一個技術。咁我哋如果而家係唔去擁抱 AI 咧，就等於我哋20年前唔去擁抱呢個互聯網一樣。咁所以我好同意你個講法嘅呢個係。咁其實我哋呢一集咧就講咗，即係對於一啲要思考 business model 嘅人嚟講，都我覺得好需要去留意嘅嘢啦。其實下一集咧都係會圍繞翻呢個 Citrin report。咁後面咧係越嚟越恐怖啊，因為佢講到香港人最關心嘅呢一個樓市危機。咁下一集咧就會同普通人係會息息相關少少啦。咁大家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啦。